咦，Betty，你做乜喊得咁凄涼啊？我嘅 Bobby 死咗啊！唔好喊啦，唔好喊。Betty，你唔好再喊啦。不如我同你去問一問法師，有冇辦法可以幫下你啊嗱，好冇？好啦，咦 Betty， 點解喊到雙眼都紅晒啊？咩事咁傷心啊？法師啊，佢隻狗啊死咗啊，所以佢咁傷心咯。法師，你有冇辦法救翻我 Bobby 啊？不如等我一邊講個故仔俾你哋聽，一邊諗辦法啦。好啊，好好啊，啦，喺佛陀住世嘅時候，有好多外道，其中有4個婆羅門教徒。由於佢哋都好有心機修道，所以得到一啲嘅神通力，時時常常走埋一齊，眉飛色舞咁樣談論神通嘅妙處。雖然佢哋都好尊重佛陀，但係一直都唔肯聽佛陀講法，而且更加千方百計咁逃避聽聞佛法嘅良機，因為佢哋恐怕聽咗佛法之後，不但痛苦得到解決，就連佢哋最沉醉嘅享樂都要解脫埋，咁就覺得好冇意思啦。所以佢哋一致覺得能夠永遠飛來飛去，已經覺得好滿意，亦都別無所求。咁都得？永遠快樂唔好咩？就等於我嘅 Bobby 永遠陪住我，唔可以㗎。法師啊，咁後來又點啊？咁嗰4個婆羅門係咪真係可以如願㗎？一直開開心心咁飛嚟飛去？俾啲耐性聽埋落去啦。有一次，呢4個婆羅門咁啱飛到佛陀嘅精舍外面，佢哋不約而同，好想以石物供養佛陀。我想用石物嚟供養佛陀。係啊，我我都好想啊。但係我哋點樣做能夠避免佛陀對我哋嘅開示呢？最怕聽到佛陀講個解脫法噶啦。而家我哋幾逍遙啊，自由自在咁樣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供養完即刻走翻出嚟咪得咯。好贊成，好贊成，贊成。好，我入去精舍嗰度供養佛陀。咦，摩羅，你做乜揞住雙耳，氣羅氣喘咁走出嚟啊？佛陀啊，準備對我開示啊！我即刻嗱聲走翻出嚟啊！你哋都要醒定啲啊！好似我咁，知唔知道啊？好，我入去供養佛陀。哇，見羅咁走出嚟，好似好驚喎。哇，佛陀又對我開示啊，幾驚啊！嚇到我嗱嗱聲走翻出嚟啊！好，到我入去供養佛陀。嗱到面色都唔係咁好喎，梗係佛陀又對你開示啦。係啊，所以36着走為上着啦。最後輪到我唔會好似你哋咁驚青。供養佛陀。哇，衰未揞住張嘢衝咗出嚟，哇個樣仲驚過我哋咁，哇好慌張喎佢。真係啦，好彩我淨係聽到一句佛陀嘅開示，所行非常。我都係聽到一句啫，為興雖發。咁我都聽到一句喎，扶生接死。我都聽到一句，此滅為樂。呢個時候，4個婆羅門了解到佛陀所講偈語嘅主旨，就係佛陀所提倡嘅中道思想。當下心開意解，證得初果，又覺悟到自己從前以為一切都有，都恆常不變等等嘅想法，都係邪知邪見。呢4位證得初果嘅婆羅門，無不為佢哋以前嘅想法感到羞愧，並且深深懺悔。古仔就講完啦，你哋有冇咩感悟呢？法師啊，你可唔可以開示下嗰4句偈係咩意思啊？係啊，法師，我都唔係好明喎。好，佛陀在世嘅時候呢，印度思想界對於宇宙人生嘅問題有無數嘅解釋，一共有62種錯見，但歸納起嚟呢，嗰啲外道主要執持嘅係常見同埋斷見呢2種嘅邪見。常見呢，即係認為萬物有，好似有永恆不變嘅靈魂啦咁樣；另一啲係斷見，即係認為萬物都冇，人死如燈滅咁樣。常見嘅外道認為萬物嘅生命係永恆不變嘅，所以就算殺人甚至殺父母都冇問題，因為雖然傷害咗眾生嘅身體，眾生嘅命冇咗，但係生命就並冇受到損傷，就好似用個樽仔裝住隻麻雀咁，有人打爛咗個樽，隻麻雀飛走咗，亦都冇傷害到佢啊。法師啊，
如果做好事同壞事都冇分別，咁真係冇善惡果報啦。吓，咁都得，唔怪得係邪見啦。佛陀為咗去除呢啲人嘅邪見，度化呢啲認為萬物有嘅外道，為佢哋演說咗第一句所幸非常嘅正見。咁請問法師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？意思係話，人間一切嘅現象都係喺眾緣和合嘅條件下生成，並無實有不變嘅人或者事物存在，所以唔可以永遠依靠，因為緣聚則生，緣散則滅。我哋嘅生命亦都唔例外，就好似晨霧朝露一樣，出現冇幾耐就會消失。所以話所幸非常。法師啊，執斷見嘅外道又係點㗎？就好似頭先所講㗎，佢哋認為人死如燈滅，乜嘢都冇晒，因果就更加唔使講。佢哋聽到佛陀講話所幸非常，都好開心雀躍，認為乜嘢都冇，咁就正正同佢哋嘅法義相合。佛陀觀察到佢哋嘅想法，就進一步咁同佢哋講慧興衰法。法師，請問慧興衰法又係點解啊？意思係萬物都離唔開興衰嘅法則，有興盛就必然有衰敗，有匯合就必然有分離。我哋既然有咗呢個身體，就避唔開興衰呢個規律㗎啦。點知外道聽咗佛陀嘅教誡，個心又諗啦，如果事物消失之後就不再產生新嘅法，咁就同我哋嘅法義相同啦。世尊知佢哋唔明白無常而相續嘅道理，於是就接住同佢哋講第三句扶生接死，意思係有生就有死，生與死交替，連續不斷。眾生受五蘊嘅驅使，作善作惡，得業感果報，流轉輪迴，生死不斷，就好似日中嘅塵埃咁樣，上下流轉難以計數。所以話有生就有死。法師啊，此滅為樂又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就等於我哋所講嘅寂滅為樂，即係煩惱息止，生死滅盡，所以快樂自在，亦都唔使再流轉生死咁解。多謝法師開示，我依家明白啦。由於我嘅愚痴執着，以為世間有恆常不變嘅嘢，所以先唔肯接受 Bobby 死咗嘅事實。好，咁大家繼續用功，謹記所幸非常，慧興衰法，扶生接死，此滅為樂。